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高進，歡迎嚟到高進 channel。今日嚟到邊啊？嚟咗深圳華強北。嗱，plan 埋先。華強北路嗱，大家唔知睇咩咯？華強北路地下商業街9號出口。咁早前呢，大家都知我高進中意去 camping 噶啦。咁我啲 camping friend 嘅話呢，就落嚟揾咗一間，哇，叫做極速收電話、收電腦嘅，好快巧快嘅。咁我啱我諗嘅係，喂，我高進又有啲片，唔係片啊，又有啲機呢。就要整喎，咁我順便攞埋落嚟認識下呢個極速收機王係邊位啊？當高進出片王遇到極速王收機王，會有產生咩化學作用呢？好，我一剔過冇 NG 冇剪接，佢同我講咗，就係喺呢個遠望啊，大家認住啊，遠望數碼商城嘅中國移動門口等。哇，睇一睇先，極速王遇到高進出片王會產生咩化學作用呢？OK 啦，喂，見過一次啊，你好啊，極速王啊，小林係嘛？喂，高進啊，喂，我先交個咪俾你先。哇，真係嗱，講真，其實第二次見啊靚老闆㗎啦，冇得輸啊。喂，今日我高進有啲問題想問一問下你，因為我之前我啲露營朋友咧，佢落咗嚟揾過你，就揾過你整個機嘅，但係你亦都唔知佢係我高進啲朋友嚟嘅，咁佢喂 comment 極力推介我揾你。咁我梗係要落嚟睇睇啦，係咪啊？好啊！服務好，啊冇得輸啊！裏邊啊，裏邊入去先講，一剔過。外邊好凍嘅。係外邊好凍啊！冇錯。哇！見到極速王，好靚仔。嗱，高進嘅片，大家朋友們、粉絲們都睇過啦，一刀不剪嘅，冇 NG 冇剪接。哇！就係呢度啦，大家認住啊！冇得輸，好嘛 ？OK 嗱，今日好多客人，你攞邊坐咯。今日好多客人喎，係咪啊 ？OK 嗱，等陣先啊，我要攞埋部機出嚟先。好 ，OK 嗱。咩問題？攞邊坐咯？好，大家睇到啦，哇！真係大家朋友們睇到，即係好認真嘅，佢哋做嘢每方面啊，影唔到客人嘅。OK， 好入去巴打。好嗱，我先交部機俾你先。嗱，呢部機呢係咩問題啊？有咩問題咧？好耐㗎啦。嗱，大家睇睇蘋果嘅，係我高進以前攞嚟用開嘅。咁啊，去睇下片啊。咁而一個問題咧，阿巴打就係話咧，好耐，但呢部機好新喎。好新淨，我冇用過㗎。冇咩用咩？冇用過啊！我個問題就係咧話，經常開機開唔到，同埋係咧，就算開到咧，用個電咧就好快就用完啦。咁其實會唔會係個底板問題，定話係個電問題咧？我而家測出嚟幫你檢查下先咯。好啊！嗱，大家睇下，檢查下先，睇下咩問題先。我試用個另外第二個角度影俾大家睇下。哇！要老闆親自幫我出片王高進睇下有咩問題啦。同埋嗱，趁阿老闆而家極速老闆幫我整緊期間，我亦都問阿老闆啦。喂，其實而家揾你哋去換底板啊，係咩價錢啊？底板睇型號，一般係底板嘅問題都200幾蚊、300幾蚊咯。200-300蚊都有嘅，係咪？都係整得到嘅，但睇係咩型號，一般。係啦，嗱，大家睇到係咩型號係咪？係咩型號咩問題？底板有好多問題嘅。係一般嘅檢查係咩價錢咧？檢查唔收費。哇！檢查唔收費，喂，你可唔可以大聲啲再講一次？喂，真係唔收啊！真係唔收。哇！小林同我哋講，喂，朋友們、粉絲們聽到啦，嗱，嚟揾啲極速王，檢查係唔收錢嘅。檢查冇整，一般都唔收費嘅。檢查有整就收費，唔整就唔收費嘅。我啲camping 嘅朋友話：哇！呢間鋪頭冇得輸啊！點解間唔去揾，係要揾極速王咧？一定有佢原因嘅。我拼埋睇下先，我都未睇過我自己部機拆開係咩環境。如果一般換電池換原裝嘅生果牌嘅電，一般都咩價錢啊？正品啊，講緊啊。正品啊，但用呢部6 SP 係而家係原廠係100蚊咯。100蚊到係咪？如果而家再 update 啲，譬如iPhone 14、15啊，嗰啲咩價錢啊？正品係280蚊。280蚊到啦，從係100幾蚊都可以用得到。都有係咪啊？但係如果係唔係原裝嘅話咧，就平啲啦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百零蚊有啦，係咪啊？係啊。OK，哇，哇！呢個高進 channel 好榮幸啊！
呢個機好深啊，冇拆過㗎呢個。未拆過全新㗎，哇！老闆即係一剔過冇 NG 冇剪接，冇拆過，好難拆嘅呢個。好硬啊，係咪啊？口煙啊，慢慢嚟。如果有密碼也可以發過來，方便的話可以發過來。先知道原來拆咗出嚟係有係啊，而家有問題拆出現咗啦。而家有拆過咗。我喺另一個角度而家有俾大家睇下。而家有拆過咗好簡單啊，呢個冇拆過都好難拆㗎。好硬嘅口煙啊！係啊，好硬啊！哎，哇！真係證明，即係好似我啲 camping 朋友講話，喂，老闆真係好認真，每位同事都好認真為朋友們服務嘅。大家認住佢哋鋪頭。點解部機我睇親都咁快用完啲電嘅咧？究竟係咩原因咧？哇！我睇下先。裏邊好深㗎。係啊，大家睇我知好新嘅，係未拆過㗎。我猜下咩問題先？好啊，你試下有啲咩問題先？喂，老闆，我想問你啊，喂，極速哥，阿小林哥，係高進咁影住你咁樣你換電，你會唔會有壓力啊？冇壓力㗎，呢個有咩小問題呢個？小問題啊，係。但係我有壓力喎，我要揸住起碼要係咪10幾20分鐘啊？唔會，好快嘅。哇，緊緊嚟追啦！我來單哇！原來電話入邊都咁多零件、咁多配件啊，咁多螺絲啊嚇。係啊。我做咁多規劃。一刀不剪。我拆慢慢嚟，插順電睇下咩問題先。好。冇 NG 冇剪接。呢個6SP 在哪裡？極速哥。6SP 啊。片黃高進。6SP 是哪一個？手提電話。這個。我覺得可能係底板問題，因為有時會覺得話有啲熱地，有時候開機又開唔到，機就肯定係新嘅。橡筋好耐啲。微信收款80元。有一些小細節。呢個底板冇問題㗎，而家可以機計，有電流。係個底板冇問題。係而家冇電流就係底板有問題。如果有嘅話，就底板係完全冇問題。呢個電流係正常嘅，呢個電流。係。我將個電池試下先咯，係咪電池問題？好啊！哇，安心啦，咁樣就好專業啊，極速哥。好彩唔係底板嘅問題，而家底板問題。就算係底板問題，遇到嘅極速哥都係冇問題啦，係咪先？都唔係一個大問題。我先攞個電池試下先。係啦，好啊。我自己部機我都未睇過拆開啲底板嘅。只係那個 SP 等啲係。我攞個新電池試下先嚇。呢個原裝電係咪？係原廠嘅。係。呢個之前係用咗時得時唔得。係啊。發熱咗好關咗機。會有輕微熱咧，你話好熱就唔係，就有少少會關機嘅，睇下。同埋我 check 翻自己個電量係得個80，我擺度冇用過嘅喎，用好少啊，佢會自己去到80嘅，點解啊？極速哥。就冇用之後咧，用電好快。係。呢個應該係電池用夠之後老化啦。我老化咗。係啊，唔襟用啊。哦。開機啦。哇！我就安心啦，嗱，大家朋友們、粉絲們睇到啦，有手機問題，嗱，有手機問題，你哋真係要揾得極速哥啊！真係認住啊，陣間認住啊，靚仔啊，冇得輸啊！呢部之前都冇咩用㗎。冇用啊，好少用㗎。被你鏟晒咗啦，呢個可唔可以係咪？係鏟咗佢都冇問題。鏟咗啦，鏟咗冇問題嘅。我同你入系統先啊。好啊，你同我入。入系統啊，睇下電池。但係我唔記得咗我自己嗰個啲密碼啲嘢喎。
用你嗰啲可唔可以 check 到啊？唔使密碼，呢度你全部都塵洗咗啦，而家唔使用密碼嘅。係唔緊要，因為我唔知，我唔識，所以要揾阿極速哥用你嘅方法，將佢起死回生。没事，这个不伤人的。嗱，聽一次。哦，哇！其實好多工具喎，睇到台面啊，咁多螺絲批，你俾我高處，我見到我都暈啊！唔好話整啊，見到都暈啊！这个我跟你说，你如果说这一点要清理的話，哦，而家換完電池之後，呢度顯示睇得到嘅壽命㗎嗱，呢大家睇一睇先嗱，而家即刻變翻100%係咪？度。係呢個應該冇問題嘅，即係底板頭先 check 過係 OK 嘅，係底板最主要係係電係咪啊？底板係正常嘅，而家就係呢個電好耐冇用啦，呢個電嘅問係題。好耐冇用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其他功能功能全部 OK 晒啊！我幫你測下。好啊，你幫我 check 下。清理的話，可能會複製得更多。哇！攞上嚟揾阿小林極速哥高進出片王非常安心。這樣你就少給一點。而家做緊測試。給一點吧。給450都可以啦。嗱，呢度亦都好多朋友喺度準備整緊機㗎啦嚇，離遠少少嚇，無謂影到人哋啲私隱嚇。OK， 咁樣應該睇唔到㗎啦。正住啊！嚟一個亞包湯影俾大家睇下。顧客取消支付。極速哥隔離亦都有同事喺度啊，幫嗰啲朋友們啊維修緊電話，都係嗰啲問題啊，係個電嘅老化係咪啊？係就係個電嘅問題，其他都冇咩問題。係換個電就得咯，係。換個電就得啦，其他哇！唉，真係呢個機都好新啊，好新啊！原來你一 check 就知道係冇冇拆過嘅，真係完全係全新嘅。你睇拉開呢啲膠紙就知啦，係咪？係。OK啊。我拆的時候會有一點掉漆。一個換玻璃外屏嘅，一個就換電芯嘅。A 三 G 有冇？好，等一下。而家得唔得？可以啦。啊，可以啦。而家綁電。哦，因為是打膠的。打咗膠，要2-3個鐘。呢個要起碼3-4個鐘頭先。哦，拿出來。如果喂我想問一問啊小林老闆，高進有個好奇問啊，一般整你哋維修電話咧，係咪換電係已經係最簡單㗎啦？係啊，換電係最簡單嘅。即係入門級㗎啦，係咪？冇咩技術含量嘅。冇技術㗎啦，係咪啊？係。而家整底板，係。我有好多師傅，整底板嘅師傅喺嗰邊。係。阿 Pan 過去，整底板嗰啲師傅喺隔離，係咪？好啦，我哋攞翻低嚇，無謂影到啲客人。OK。幾多錢唔記得？280。800。給你啦，給你啦。而家甚至話邊有嘅？我相信一般我高進部機咁舊嘅話，咁舊嘅型號應該冇乜人整㗎啦，係咪？全部都係整新機㗎啦。係，但呢個少啲咯。係啊，少啲。少啲亦都考起你喎。但呢個蘋果係舊款嘅，一般都好好用嘅，都唔會卡。係。一般佢呢啲生果品牌機，一般係咪都係如果用得少嘅話，反而會壞嘅，真係。咩嘅？即係用即係擺喺度唔用嘅話，就好容易壞嘅，係會氧化嘅。手機就係呢用，你冇用嘅咁容易壞嘅。哦，嗱，大家朋友們粉絲用呢個電池冇用嘅容易老化。係啦。你有用，反而唔會好容易壞嘅。即係有經常有用啊，去喐下佢咧就唔會咁易老化啦，係咪啊？係咯。好，大家聽到啦，呢啲知識嘅話，真係要問啲專業嘅極速哥、極速王，我哋先至知道嘅。
咁我喺度，我亦都要多謝你個我啲蘋果朋友們。蘋果嘅一般底品都好少有問題嘅，冇跌係咪啊冇入水，一般都唔會壞嘅。一般都係好安全，唔會壞嘅，係咪？係啊，蘋果但好多都係電池係電池用久之後老化啦，就要換咯。嗱，大家粉絲們、朋友們睇到我高進出片王 channel 嘅話，啲朋友如果手機有問題，真係即刻落嚟，把聲落嚟揾下極速哥、小林、冇得唔輸啊使專登過嚟，得閒就攞過嚟就 OK 係咪啦。啊？得閒攞過嚟就 OK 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大家聽到啦，嗱，落開嚟華強北買開嘢，手機有問題攞埋過關攞埋嚟，揾得極速哥。但係極速哥一陣間我高進有個少少要求咧，啊，可唔可以俾你個微信或者喺佢個微信號我哋 cap 個圖，等啲朋友們可以加你，有咩問題可以直接加你，好有冇呢啲問題？可唔可以？可以冇問題，我等下攞個卡片俾你先。好啊好啊，等你做埋先。係。嗱，高進嗰啲一刀不剪咧，就其實咧真係你話係冇難度，真係有㗎。我托住部機咧，其實好攰啊，條片都30分鐘。得啦，哇！但係呢次真係喂10零分鐘啫喎，極速哥你真係聞名不如見面，真係見到你真係冇得輸喎。呢個是好快簡，靚正喎，真係。呢個好簡單，梗係。係咪簡單都要啊？個踢啲有個技術㗎，係咪啊？上少粒螺絲都唔得㗎。搞掂。好，哇！真係考快喎，而家呢個電再用個2年應該冇問題嘅。 2年冇問題係嘛？係啊，真係32專科專業真係。我再送個摩貼俾你咯。哇！唉，多謝喎，真係。哇！我交進非常之又嗨鮮又高興。大家睇下先。喂，如果為阿極速哥，我想問你，如果一般朋友們、粉絲們，響我高進嘅頻道嗰個名落嚟揾你哋，有冇 discount 啊？有冇少少折頭啊？我而家全部都係粉絲過嚟問我嘅，全部都係報實價嘅。我都係講實價嘅，係嘛？係我實打實嘅係咪？係。OK 嗱，大家聽到啦，係嘛 ？OK。但係一般換 mon 貼嘅話，你要收咩價錢啊？網貼一般都係送嘅，送嘅。冇收錢。嗱，大家聽到啦，又係送嘅。都係我高進嗰句對白，非常之窩心啊！又係送，唔係我高進送啊嘛，任何人都送啊嘛，揾你咯換電、整底板，全部都乜嘢送，全部都係一樣嘅。一樣，係咯，一視同仁係咪？係咯。 OK 嗱，大家影住啊搞掂極速哥啊！搞掂。啊，極速哥，望一望鏡頭先，哇，一視同仁。喂，巴打，可唔可以俾一俾你嗰個哦，微信？我攞張卡片俾你啊嚇。大家可以即刻 cap 圖，可以即刻 cap 圖啊！嗱，係咯。好，擺低先，可以揾下極速哥，冇得輸，停一停先，巴打，我要將個鏡頭係啊，有時都縮翻細啲，再嚟一次，因為頭先我放大俾你哋睇，啊，大家認住啊有時都唔使專登攞過嚟，你加個微信順便影俾嚇！我。有啲咩問題影俾你，同你係啊講咗有啲咩問題先？客服上邊全部都有同你報價嘅。係。係啊，呢度就係客服前邊呢個。哦，呢度我嚟影少少先，唔好影到人哋嘅私隱。OK 啦，哇，咁多部機，真係我睇見到眼花，非常專業啊！嗱，今日好轉一轉身先，我無謂影到人哋啲客戶。OK，喂，今日好多謝極速哥。啊。當極速哥預造出片王高進會產生咩化學作用咧？大家睇到啦，係咪啊？記得真係快啲落嚟，有問題真係爸爸聲落嚟揾阿靚仔。好多謝。阿小林極速哥啊，真係
即係服務態度非常之好啊！真係，係我仲諗住揸半個鐘揸部機啊，揸到手都軟半個鐘或者40分鐘啊！哇，原來17分鐘搞掂。唔係啊，你冇咁快，好慢嘅，人家等唔到嘅。係。而家平時好多人嚟，你要快。一定要快。係，一定快要快。靚正。喂，有個問題想問一問啊，阿小林，如果真係換底板，要擺低幾耐先？大約？大概而家底板係一般個2-3個鐘都可以搞掂嘅。2-3個鐘搞掂。但而家係底板有好多大問題。係。就要多幾個鐘咯。係。但一般都整到好嚟，而家幾個鐘得㗎啦，2-3個鐘得㗎啦，係咪？如果你話真係好大問題，又入晒水依樣嗰樣嘅話，就可能4-5個鐘啦，係咪？係啊，而家又等好耐嘅話，我同客人去講嘅。係，明白。好，今日條片嚟到就多謝你啦，好，多謝你，多謝高先。嚟揾啊，千祈唔好咁講，唔好多謝我，我多謝你嘅真係。OK， 好，拜拜。拜拜。